哇！哇！呢個兩個係咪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Chill Guys。咁今日我哋嚟 react to ENHYPEN 嘅 Bad Desire， 冇錯。咁佢係 With or Without You， 究竟係咩意思咧？我都有聽過呢啲歌，有聽過佢有聽過呢歌。咁有冇聽過呢首先？呢首未聽。OK， 好啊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嚟。 Let's go。我哋見到對眼先喎，係咩意思？有啲 Harry Potter 嘅感覺，天空跌落去，真係有啲喎。哇！哇咁，哇好靚仔。哦，好聽。好似好聽喎呢個。哇！紅色頭髮。呢個主唱，呢個主唱嚟。呢個主唱，主音嚟。竟然係主音開始，咁個副歌值得期待。呢個有冇得似 Harry Potter 嗰個食死人？哦，好似係嘛？似唔似？佢哋啲靈魂飛嚟。係咯，疾疾歸身。天堂與地獄。哇！洗腦歌啊，洗腦歌，洗腦。副歌已經。哇！呢個兩個係咩嚟㗎？係呢個日本嘅。哦，日本嘅。係日本嘅。啊！呢個最靚仔。我呢個學成。你覺得最靚仔咧？擔當高門門面嘅，門面。佢係學成品。哇！又轉咗衫喎！呢一個衫係咩 concept 咧？藍色。天空啊，唔係天堂啊嘛，佢天堂與地獄。哦，係喎，係喎，係喎。係。呢個係天使 vibe 係嘛？誒，呢個地獄啦，呢個地獄 vibe就係紅色加黑色。係係。地獄。藍色加白色，藍色加白色相反。啊，佢應該有同一個成員有兩面，一邊就天堂，一邊地獄。咬耳仔。哇！佢副歌好齊喎。嗱，佢隻帽真係好型嘅，上 cover 嘅，個上 cover 嗰隻嘅。哦，門面。哇！冇啦！啱啱講個反應咗啱啱想開始嚟，開始。好似得兩個 chorus 啫。係咯，得兩個 chorus 喎。身為聽過佢哋啲歌嘅觀眾，你覺得呢首歌咩評價咧？我覺得佢哋啲 style 一貫作風係咁樣，都係啲好型啊！佢哋本身普遍身高都好高嘅，但本身成個 vibe 都係好型、好區域貴嗰啲 feel，冇失望，好型。我第一次睇咧，直情係覺得有少少好閒一啲 concept feel，即係你起碼要睇4-5次，你先會知道呢一個 MV 究竟係講緊啲乜嘢。我就咁睇啦，佢表面咁睇天堂與地獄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啲歌詞再加埋佢唔同拍攝手法，應該有第二個意思，我仲未理解到。好，今日我哋就 react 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仲想我哋 react 啲咩片，記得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哋知，同埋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呢段片。我哋係 Chill Guys， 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With or without you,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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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.